你嗌乜嘢啊？我喺度唱歌啫嘛。我同你媽媽認為嗰個節目對你嚟講太可怕啦。或者咧，但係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其實費勤真正個名係叫做威克啊，佢係嚟自托拉多嘅。其實佢一啲都唔得人驚噶，而且上帝比佢哋仲要大。就算佢嘅耳朵唔會噴水晶液體，但係佢創造咗宇宙，而且佢時時刻刻都會看顧住我。你講得啱嘅。我諗當我哋選擇電視節目嘅時候，應該要小心啲。仲有你知嘛？如果你真係驚嘅時候，即管話俾我哋聽。好啊，我諗你講得啱。聽起嚟你認真思考過，但係而家唔好諗其他嘢啦，先去瞓覺啦。知道啦。我愛你啊，小路筍。我愛你啊，大路筍。我哋聽朝見啦。好啦。上帝比嗰啲恐怖嘅怪物要大。上帝比嗰啲恐怖嘅怪物要大。